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真光頭劈啊！今日 Happy Friday 講電騙啊！嗱，今日咧可能長少少，咁啊都照話俾大家聽啦。咁呢單真係新鮮滾熱辣。咁咧就嗱，你都知道㗎啦，我哋做地產，咁我哋啲電話 number 咧就好容易喺網上邊俾人去揾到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咁我哋要賣廣告㗎嘛。咁你哋喺28啊、730啊，咁都隨時揾到我啲電話嘅。咁真電話嚟㗎嘛，因為我哋真係要做生意啊嘛。咁除咗吸引客，即係等佢哋直接可以打電話俾我哋，咁都吸引到好多騙徒打電話嚟嘅。咁以下嘅內容呢，就我真人真事啦。咁啊，我冇俾人呃嘅，但係都話俾大家聽啦，都幾搞笑嘅。咁咧就上個星期嘅，咁啊有一個24字頭嘅電話打電話嚟。咁我相信好多香港人都知道咧，有好多電話嘅 number 字頭唔會接嘅，譬如係4字頭啦、3字頭啦，呢啲電話你哋都唔會接嘅。咁24係舊電話都應該會接嘅。咁有個電話打嚟啦，咁我接聽啦。咁啊對方就用唔鹹唔淡嘅廣東話啦，就話喂，我想問咧，呢度咧係唔係地產公司啊？咁樣，咁我聽完之後，OK 唔緊要啦。喂，我唔緊要啊，你用咩文打電話嚟我都照聽㗎。咁我就好禮貌答翻佢啊，係啊，地產公司啊。咁佢就話啦，我想問咧，我想買樓啊，800萬嘅，買2房啊咁樣。哇！我心諗緊，我做咗10幾年地產，我真係未試過接過個電話。喂，佢仲要唔識我嘅喎，佢話喂唔係，喂張生咁樣，唔係喎，佢仲要話直接打嚟問，喂我想買樓800萬，我做10幾年真係未接觸過，我未收過呢個咁嘅電話，仲唔係騙案？呢個我覺得係，即如果佢係覺得係一個劇本係好好嘅話咧。呢個係第一個破綻嘅劇本嚟嘅，即係你令人懷疑啊，點會打電話嚟話喂有冇樓賣啊？我想買樓喎，咁冇可能咯，我覺得。嗱咁啊，固然之你打得電話嚟嘅話，咁我就照翻呢個劇本行啦，我就陪你玩下。咁啊，做翻我經紀正常嘅嘢啦。問翻佢你想買邊度啊？買二手定買新樓啊？咁樣好嘢喎！佢啊就同我講話，係啊，最好買新樓啦。咁講呢啲。我 OK 啦，可能佢知道新樓啲經紀係會好踴躍嘅，可能啦。咁我就話好啊，咁我 send 啲資料俾你睇啦。咁啊800萬新樓何文田，佢仲要話係何文田。OK，咁啊收線啦。咁啊我照WhatsApp 翻俾佢啦。好嘢喎！我 WhatsApp 俾佢，WhatsApp 埋卡片俾佢，佢 WhatsApp 卡片俾我喎。咁我冇問佢攞卡片嘅，佢 WhatsApp 翻卡片俾我。咁我覺得哇，呢啲劇本好嘢，你露出你個狐狸尾巴。我相信冇一個客話想買樓之餘，仲咁主動俾翻卡片人嘅。OK，咁你俾卡片我咪照收，一定照收噶啦。OK， 寫住華 S 中啊，嗱，大家睇下，我就 send 俾大家睇下啦。好嘢，冇 title 嘅，有電話 number， 有個名。OK， 咁如果你係一個騙徒，我咁諗呢個騙徒，哇！你用真嘅學校、真嘅公司，你真係覺得你被騙嗰個人，佢唔會 fact check 呢件事。咁講到呢度啦，咁最後一個穿崩位啦。咁呢個穿崩位係點咧？我哋做經紀嘅，無論係租樓或者係賣樓，我哋都事前當日都會打翻俾個客，喂，hello 陳生係咪幾點睇樓 ？OK， 轉頭見啦，都會嘅。就算我唔打俾你，我都會 WhatsApp 你double confirm 呢個時間嘅。好嘢，我都諗住得啦，晏晝同你睇啊嘛。咁我諗住可能 lunch hour 咁WhatsApp 你啦。朝頭早10點鐘打俾我，佢話喂，阿張生啊，我而家咧就約咗你3點半嘅，咁我要唔要帶身份證，帶唔帶支票過嚟啊？有料到，諗住去買樓，樓都未睇，就問個經紀，使唔使去帶票？呢個仲唔係穿崩位？可能騙徒係唔識做經紀，或者佢唔識做 sales。有冇諗過，究竟買樓嘅人第一次未睇過樓，
就問人需唔需要帶支票咧？我覺得如果騙徒係有諗過嘅，咁我諗可以再諗深入一啲。咁OK，你 double confirm 我時間啦嘛，我就 double confirm 你時間啊 OK 3點半啦咁樣。其實我都唔想再玩落去。咁重點嚟啦，佢講完 double confirm 個時間之後咧，佢真正露出個狐狸尾巴啦，就係再問我，喂張生啊，你識唔識人賣電動床啊？跟住我心諗賣咩電動床啊？即係黑人問號啊，大佬，我做地產嘅點會？我可能有客係賣電動床啦，咁我真係唔識啊。咁我就問翻佢啦，咁有咩幫到你啦？咁佢就話我哋學校咧有個總監咧就捐咗錢嚟學校，咁就要我哋買啲電動床俾一啲社福機構、老人院嗰啲。咁我嗰刻喺度諗緊，哇大佬啊，合唔合理啊？一個有錢嘅人捐錢去學校，叫學校買電動床俾老人院。咁點解有錢嗰個所謂嘅咩執董又好，乜人都好啦，要捐錢嚟學校，再咁迂迴，再買個電動床去俾個老人院啊？即係我覺得唔 make sense 咯。OK， 當 make sense 呢件事，喂係原來係咁嘅，咁樣操作嘅。OK， 佢就話：哎呀，好急住要啊，星期幾就要啦，後日就要啦。我而家都仲搞唔掂啊。所以咪問你識唔識咯咁樣。我真係唔識啊，幫唔到手。我個 phone book 裏邊真係冇客係做呢啲。跟住佢就嚟啦，佢話喂張生啊，嗱我哋有買，其實我哋有買開嘅，但係咧因為一啲事情，依間公司咧就唔再供應電動床俾我哋學校，拗晒頭。咩唔再供應學校？係啊，唔知點樣鬧咗交嘅，佢就唔再送我哋學校嘅。嗱，一係咁啊，我俾個電話你，你幫我打電話去啦，睇下有冇機會買到嘅話就直接幫我送去老人院啦。咁呢張電動床咧，我同咗校長講噶啦，每一張牀我哋會俾翻400蚊佣金你哋嘅。咁咧我哋要買15張，係啦，咁你睇下幫我做唔做到咯 ？OK。一張電動床 commission 400，跟住咧就買15張，咁即係6000蚊。我做一單租都唔止6000蚊佣金嘅，咁樣我係咪真係要貪咧 ？OK， 原來有人貪嘅，我知道。如果唔係，嗰條橋唔會係咁啦。OK， 咁我就喂玩到底。咁佢俾個電話我喎。咁俾個電話我就打去賣電動床啦、電動床嗰間公司啦。咁買電動床嗰公司我 WhatsApp 咗佢，咁話喂我想買電動床啊，係咪有電動床賣啊咁樣？好嘢喎，打俾我直接用 WhatsApp。咁聽啦，我就問佢，你間公司係香港定大陸啊 ？OK， 大陸喺邊度啊？喺龍崗。OK， 咁我話喂，我想買電動床啊，你哋有冇啊？佢話有啊，你想幾時要啊？我話你哋幾時俾到啊？咁樣喎，佢話等我 check 下貨期先啊，2秒有啊，有貨期啊，你今日12點前俾到錢嘅話咧，聽日就送到啦咁樣。OK， 跟住我就同佢講啦，我話好啦咁樣你俾個報價我啦，俾埋卡片我啦，跟住收線啦。哇，隨即 send 所有電動床嘅資料俾你，你哋大家去睇，我而家 send 擺埋出嚟俾你睇啦。咁有埋營業執照嘅，係啦，跟住電動床嘅樣有晒啦咁樣，隨即 send 俾我啦。咁 OK 啦，呢件事完啦，我即唔諗住再玩 block 咗呢個電動床啦，就 block 咗呢個騙徒啦。跟住我就即係都好諗住好心打翻去學校啦。真係有呢間中學噶嘛，即係大家上網都 check 到嘅。我打翻去呢間學校就話喂。有個騙徒，我唔係話我有個人咧就打嚟冒認你哋學校，叫做陳國華咁樣。咁間學校一聽過係姐姐嚟嘅，咁呢個啊嘛，騙徒嚟噶，2年前已經用我哋個名去招搖撞騙嘅，我哋報咗警噶啦，落咗案嘅，你可以唔使理佢咁樣。跟住咁樣好啊，你哋小心啲啦，咁收線啦。咁即係話呢件事啊，呢個騙徒啊，2年前已經用依間學校去招搖撞騙，2年之後人哋報咗警，你都繼續用呢個名嚟招搖撞騙，你唔轉名，
用翻同一個可能啦，用翻同一個説法，又係買電動床去呃人。咁我覺得如果你真心想做一個專業嘅騙徒嘅話呢，你可以用翻同一條橋，但係喂都過咗咁耐啦，人哋都報埋警，可能你唔知人哋報咗警啦，但係你用同一間真嘅學校，喂你會變下學校，令到人哋唔會 double check 或者 fact check 2年啊嘛，係咪先？我相信有一啲醒目嘅人，香港人都一定會打去 double check fact check 呢件事啦。你係騙徒嘅話，喂，你真係諗清楚究竟你用邊一個公司或者邊間學校，唔會用一間真嘅，或者 keep 住嗰間真，不停換啦都係。咁嗱，我又覺得咁嘅騙徒咧，永遠都係嘅，呃人咧都一條橋嘅啫，一係呃感情係咪先？又好愛你啊，我係劉德華咩？真一定係咁嘅係咪先？第二一係呃你個同情心啦，係咪先？同一條橋嘅都係。係啊，我捐錢去公公婆婆，俾公公婆婆買啲電動床俾公公婆婆啊，咪呃你個同情心咯。但係嗱，我相信依家睇得片嘅，大家喺網上面睇咁多嘢，點會受騙啊？係咪先？可能佢呃到一啲好少喺網絡上面遊走嘅網民啦。咁呢啲咁嘅騙徒唔專業啦，我覺得。咁仲要喎，佢打咗第一次嚟打電話嚟咧，佢係用24529466呢個電話嘅。咁嗱，我 send 埋俾你睇啦，大家可以望下啦。咁佢用呢個電話打嚟，琴日佢用翻同一個電話打嚟，然之後講翻同一樣嘢啊！我係想買800萬嘅樓，我嗲你真係，我真係想小佢媽媽啦，係咪先？你玩嘢咩？我 block 咗佢 WhatsApp 2個 block 晒，但係我冇 block 佢個電話。咁 OK， 今次直接 cut 線。好，唔想煩大佬，我哋做經紀揾食嘅個電話，唔好阻住晒啦。雖然都唔係嘥你好多時間，但我都同佢玩咗成個鐘頭啦。咁唔想再玩啦，係咪先 ？OK 啦。我希望大家即係可能睇到呢個電話嘅，喂，直接 cut 啦，唔好再玩，煩啊大佬！如果你俾佢呃過嘅，快啲報警啦！真係唔好講太多。好啦，今日講咗太多啦，係啦 Happy Friday， 大家希望週末玩得開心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嘅分享啦。今日嗱，真係最後啦，呢個防騙易18222呢個電話，喂，提防騙子，俾人呃咗嘅，快啲打呢個電話。